Hello，阿傑啊，今日同大家嚟睇呢個 Lofoland 一個靚兩房嘅一個靚裝修嘅租盤，咁啊一齊入屋參觀下啦。咁好啦，呢個單位咧業主就基本就家私都會留低埋俾你嘅，咁啊可能淨係會攞翻個細櫃仔，咁啊電視啊，而家見到啲上咗牆嘅裝修嘅櫃啊、從牆咧都會係留埋俾我哋嘅租客去做使用嘅。咁啊櫥櫃上面咧就係一個三頭嘅電磁爐嘅爐頭，係啦，咁啊另外雪櫃，咁喺呢邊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雙門雪櫃，咁隔離咧就會有啲呢個儲物櫃喺度上面嘅，即係你可以有啲收納嘅空間，咁啊可以放到啦。下面亦都可以有個鞋櫃嘅形式。咁呢一隻兩房咧係屬於我哋 Lofoland 嘅一啲大少少形式嘅兩房啦。咁佢有咩好處咧？就話例如可能佢呢個雙人房嘅位置，咁佢會同個洗手間咧可以做到一個雙開嘅設計。咁當然啦，有朋友嚟嘅時候，佢一個客廁。屋企人少人用嘅時候，就變翻個套房咁入房都得嘅。咁我哋望一望洗手間咧，咁啊都係用咗企缸設計。咁呢一隻洗手間咧喺 Lofoland裏面嚟講咧，兩房咧相對上會大少少，咁啊空間感會做得比較上舒服啲嘅。咁我哋再望望個客廳，頭先講啦，茶几啦，梳化啦，同埋電視櫃呢啲咧係業主都會留埋喺度俾你用埋嘅。咁我哋睇睇個景觀啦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嘅景觀咧，如果坐翻向面咧，就向翻北會為主啲。咁啊，我望到對面和田村同埋啲村屋，咁啊，相對上咧，望到少少綠化景觀啦，咁啊，都會比較望得遠少少。咁啊，露台就有兩個嘅，其中一個喺呢一度，另一個咧喺房間嘅入邊有一個工作平台。好，我哋望一望個另一個房間先。好啦，呢一個咧，其中一個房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做到三邊落床，見到而家呢一張床架連床褥咧就大概6尺乘4尺或者4尺半到啦，咁啊個空間感都夠闊落嘅。嗱，到大家攞多個 shot 睇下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個位置咧，咁啊見到做咗一個3門嘅衣櫃啊。咁其實做咗呢個衣櫃之後咧，其實個儲物空間量咧就大增啦。咁同埋亦都會留低可以俾到租客使用嘅。另外一個露台就喺呢度啦，咁都可以出去唞下氣，呼吸下新鮮嘅空氣嘅。好，咁我哋望埋另一間房間先。好，呢間就係細房啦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就頭先講細房咧，就會有多個門啦，變咗好似個套房嘅形式。咁啊，暫時嚟講咧就做咗儲物。咁當然啦，如果要擺翻床嘅話咧，照樣擺翻張6尺啊6尺乘3尺，甚至乎細少少嘅一個4尺床咧，應該都冇乜問題嘅。你見到業主而家呢一度咧，都做咗一個雙門嘅櫃位。係啦，咁其實擺嘢嘅空間都幾好嘅。咁啊，呢個房咧就冇露台啦，就得個窗位嘅啫。好嗱，如果客戶有興趣想睇呢一個租盤單位咧，歡迎打呢個電話揾我聯絡，帶你上嚟睇下。